現場嘅滅火救援工作已經係完成㗎啦。咁下一步呢，我哋就個重點呢就會喺個火警調查方面，我哋已經成立咗專案組，包括咗唔同嘅政府部門，咁去確立嗰個起火原因啦，同埋引致咁多傷亡嘅原因。咁而家我哋初步睇呢，已經確立到呢個起火點大約喺咩位置。稍後一段時間呢，我哋呢會用電腦模擬翻現場嘅環境，睇下個火勢蔓延嘅情況。另外我哋呢仲會呢構建一個模型，去呢將現場嘅環境呢搭建出嚟呢，去重新呢係模擬一次當時起火嘅原因。我要多謝中央國家消防救援局同埋廣東省消防總隊對香港消防處今次嘅滅火救援行動嘅支持，特別佢哋借出咗佢哋有熱成像分析嘅無人機，大大咁提升咗我哋喺個整個滅火救援行動嘅效率。特別係佢哋配有一啲熱成像嘅設備，可以俾我哋監測到現場樓宇裏邊邊一個單位係比較燒得嚴重，